今日係大年初五，呢度係鄧氏宗祠，今晚會舉行九大簋盆菜宴。鄧達智呢請咗好多佢嘅朋友嚟啊，睇下佢準備成點。有九大簋嘅盆菜宴啦，咁咧就係當係一個過年嘅團拜。咁而家你見到咧係，我都經過好多日咧嘅籌辦啊、編位啊、邊個坐邊度、邊啲台啊、大台面啊之類啲啊。咁而家嚟到呢個 moment 咧係未開始，即係都未到黃昏啦，咁已經擺好晒啦。咁咧陣間咧係另外一個場景嚟嘅。係啦，係咪好巴閉咧？好啦，陣間咧，我哋等啲人啊到齊咗之後咧，就再接住下一個鏡頭，你見到啲墟冚嘅情況啦。果然一到咗黃昏嘅時間呢，好多朋友已經嚟到咗元朗屏山嘅鄧氏宗祠。睇下達智幾忙，不停喺度招呼朋友，大家個個喺度互相祝賀、拜年啊、派利是咁樣，非常之熱鬧啊！見到達智同好多朋友都喺度影緊相啊！哇！突然間身後邊見到好多朋友喺度起哄鼓掌，歡迎緊一位好重要嘅來賓。大家睇下係邊個？見唔見到中間粉紅色衫嗰位女士呀？冇錯啦，就係大名鼎鼎嘅名伶白雪仙仙姐啊！仲見到鄭文雅女士啦，邵音音姐姐喎，大家都着得好靚，好有新年氣氛啊！大家都爭住同達智一齊影相，真係好開心啊！而各位來賓呢都有求必應，一叫影相呢即刻停步同大家合照喎。當然啦，過年咁難得，仲要見到仙姐喎，大家梗係爭住同佢影相啦。見到仙姐呢非常之精神，希望大家都好似仙姐一樣龍馬精神，身壯力健啦。轉眼間呢已經嚟到大概6點半鐘左右咯，盤菜呢即將開始啦。見到達智呢都非常之緊張，走到去廚房嗰度呢睇下今晚大家所食嘅盤菜啦，同埋九大簋呢準備好未喎？叫得九大簋呢就真係有9個餸㗎，揀咗幾樣呢同大家介紹一下，每一個都好好味㗎。第一個呢，就梗係要介紹呢個陳皮老鴨湯，真係非常之濃郁啊，越飲越好味。而之前呢，都介紹過呢個黃酒雞呢，真係香到不得了。前邊仲有一兜菠蘿子腳，好清新啊。去到元朗呢，又點可以唔食烏頭啊？陳皮檸檬蒸烏頭正啊。前邊呢，仲有梅子豬手同埋手打嘅陳皮魚丸啊。最緊要呢，梗係小盤菜啦。豬皮、蘿蔔索晒啲汁，好正啊！去到9點半鐘左右呢，大家真係飲飽食醉，亦都開始呢返屋企啦。大家一輪嘅互相恭賀，派下利是，拜下年，真係好開心㗎。元朗屏山嘅鄧氏宗祠呢，原來有700幾年歷史㗎啦。旁邊呢，有佢哋自己嘅書室。上邊呢有一對呢非常之大嘅大門喎，仲有一對呢門神喺度。達智呢今日就專登將門關上，俾大家睇一睇門神呢係點樣嘅。呢個畫面呢非常之難得㗎，大家真係要睇清楚啊！喺呢度呢祝福大家出入平安，身體健康，馬年行大運啦！